服務灣區社群，關注世界大事，焦點訪談。節目主持葉麗玲、麥長虹。係啦，咁都要同大家咧再度講聲啦。明明星期四係總編輯時間噶嘛，冇錯啦。咁我哋咧就因為梁總咧就出差啦，咁公幹緊嘅，咁所以咧就暫時咧呢個總編輯時間咧會暫停兩個星期啦，之後就會有一個連線嘅，大家放心。係啦，咁所以咧取而代之，我哋就係平日嘅焦點訪談啦。咁所以就亦都同大家咧就係講下討論下一啲嘅市政民生嘅。咁琴日就非常之輕鬆啦嚇，講過一啲秋冬進補啦。咁今日啦，我哋咧就係嚴肅翻少少，咁討論一條咧就係提案。咁呢條提案呢，近期咧都引發好多嘅爭議啦。咁當然有贊成有反對啦。咁即將投票啦，11月嘅時候，希望咧可以令到大家更加清楚理解呢條提案嘅內容。咁你投贊成又好，反對又好，咁呢就係各人自己嘅選擇。但係點樣都要一定要投票啊！係啦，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去支持嘅，即係去呢個支持選票啦，去睇下自己究竟係投反對定係贊成啦嚇。好，咁呢個時間我哋介紹下今日嘅嘉賓先啦。冇錯，我哋今日大家好熟悉㗎啦，就係呢個二玲啦，社區人士二玲，咁上到嚟咧就同大家咧就係解釋下呢一條嘅提案嘅。係大家好，早晨 Ken Cindy， 係今日我係咪好塞車啊？今日塞車，我明㗎，我幫你報交通嘅時候都知道，哇，係咁樣我都唔緊要，我只係話今日我哋即係睇到成個社區咧係好關注，其實係非常之好，因為咧無論好似阿 Cindy 講，無論你係投 yes 或者係 no 咧，都係對政治嘅一種推動。係啦。咁同呢個50號提案咧，其實係佢嘅核心好簡單嘅啫。佢就係一種修正案，佢允許加州政府咧喺2026年到3年10年就臨時重新劃分國會。咁我想介紹下點解要咁樣做。如果冇德州嘅嗰個選舉喺度咧，加州唔會咁樣做。即係講明咧，呢個選舉咧係全國嘅，全國層面關乎聯邦，即係國會裏邊嘅席位嘅嗰個重新劃分。其實加州咧不嬲就係企喺全美國嘅先烈嘅，即係維護民主。因為點解咁講呢？我哋要知道，我哋加州係一個獨立選舉委員會噶嘛。咁2008年點解會成立？大家公投要呢個呢，就係因應於德州2003年。佢哋做咗一次好違法嘅，即係話搶，即係因為都係一個執政黨啦，去專登去攞呢啲席位，咁呢個就變咗好似係舞弊作弊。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加州嗰時先2008年有阿洛州長先話大家全民通投嚟成立呢個嗰個獨立選舉委員會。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你諗03年到而家25年啦，20幾年過咗去啦，德州嗰種違反民主嘅精神咧，唔係得到，即係想加州想用呢個嚟帶全美國咁樣出嚟，但係咧冇帶到，即係德州仲變本加厲，即係Donald Trump川普總統啦，而家啲政策其實係好不得人心嘅。咁好不得人心咧，就即係佢諗住中期選舉，佢哋可能會唔得啦。咁佢就落命令，你德州，你州長係共和黨喎，你幫我哋共和黨攞翻幾張選票啦。咁佢哋就嚟啦喎，哇，好恐怖喎！咁講明係咩咧？咁德州有呢個5席攞咗，多咗咁。加州為咗全國平衡翻，因為加州係一個最多元化嘅。咁如果我哋冇呢個代表嘅話咧，好似2003年佢哋就係少數族裔咧，佢哋嗰啲削弱咗好多。咁我哋加州點解要確保加州印入票，就係唔好俾其他州嘅不公平重劃嚟稀釋咗。咁而家咧，呢係一個特殊嘅安全法，一個臨時嘅機制，唔知係臨時嘅。咁佢而且係交俾全民公投，大家一齊嚟，唔似德州。我州長講咗嚇，你知嗰邊德州眾議院阿吳元之啦，阿詹直頭就成班出逃，民主黨，即係點解要佢哋覺得呢個係獨裁啊？但係冇辦法，德州州長話我要捉人啦，開始，你哋唔喺度就捉，即係拉你坐監啦，即係咁樣嚟逼佢哋。所以而家如果加州唔係啟動呢個保全即係保護嘅措施，即係起唔到呢個民主嘅呢個嗰個典範嘅話咧，保護唔到全國嘅代表性。所以呢個公投咧，今日呢個特殊選舉咧，係關乎於
即係聯邦層面嘅，對加州嘅選舉係冇任何影響嘅。我想即係解釋俾我哋嘅聽眾聽咯。咁當然啦，有贊成，當然亦都係有反對啦。咁反對人士咧，佢就認為呢一個50號提案呢，就係操縱咗選區，違背咗加州獨立選舉委員會嘅原則。咁你對於呢一樣又點樣睇法咧？呢個好似而家最緊要嘅都係民生，即係點解我哋而家話跳出嚟呢個話，即係咁緊要咧？呢個50號提案係關乎我哋即係成個加州喺聯邦裏邊嘅代表性夠唔夠，攞唔攞到足夠嘅資源？如果係咁樣，席位俾人剝奪咗咧，我哋係冇代表性嘅。好啦，咁你話佢唔係，其實佢唔係取消嘅，佢係臨時暫時加一層保護嗰個取消嗰個獨立選區委員會，佢嘅重劃過程非常之透明，有時限，而且可以監督。呢個唔係政治操控，呢個係防止外部。即係如果都係講嗰句冇德州嘅呢個重新劃分，就冇加州嘅呢個特殊選舉，就係咁樣啦。佢係防止，係一個安全閥，因為要知道民主唔係隨手可得嘅。我哋今日女性可以攞到選票，非裔可以攞到選票，呢啲都係經過好多年嘅努力嘅。咁而家我哋20幾年啦，加州希望呢個選舉變成係全國，即係引起全國嘅警醒。你如果好就好似按照我哋加州咁樣有個獨立委員會，咁樣就唔會俾黨派操控。唔係嘅話，一樣就會被操控。咁佢話你啱啱問，好似 Cindy 仲好似問埋納稅人嘅錢係咪有冇？係咁，因為一啲反對人士都講係濫用納稅人嘅錢去增加咗加州嘅赤。呢個係咁樣嘅，佢嗰個評估咧係立法分析部已經評估咗㗎啦。咁佢呢個需要係大概400到500萬嘅個行政費用，即係包括印嗰啲地圖啊、重新同埋嗰啲選票嘅嗰啲印製啊。咁其實加州每個選民其實唔到1蚊嘅個成本，唔係佢哋講啊。我覺得佢哋講嘅係話咩2億3億嗰啲係另外嘅，佢哋嗰啲自界財團啊，點樣去支持啊？嗰啲唔關納稅人嘅錢，納稅人請呢個，但係呢個換嚟嘅係乜嘢？即係未來10年嘅更公平，保證我哋加州喺國會嘅席位唔會俾撕裂咗，係咪？所以民主嘅成本咧，永遠少過唔公嘅代價。如果我哋冇咗呢個保障嘅話咧，呢個安全閥咧，可能我哋嘅損失唔係上千億都有可能。咁有人又話反對方又話好似違反咗係咪30日嘅公眾審查期？其實呢個係誤導性嘅，係不實嘅指控。因為嗰個30日嘅公示咧係適合於咧民間發起嘅簽名提案，但係呢個50號提案咧，佢係屬於州議會通過嘅律法。嗰個修正，所以佢唔受呢個限制。但其實事實係咁樣嘅，州務卿從7月就開始公開全民財政嘅分析同埋正反兩方嘅意見。咁公開嘅時間其實已經超過咗90日㗎啦。咁嗰個程序係完全合法合理嘅，所以民主唔係俾嗰個程序卡死，係要等呢個選民嚟決定，咁樣先係民。而家把呢個俾翻選民去決定，唔係好似德州一票落嚟一言堂，有講咗我就一定要過，一定要攞呢個席位，快到咩咁？等到加州呢個出嚟咧，其實係智慧嘅啫，即係幫自己爭取翻自己應得嘅嗰個代表性嘅。咁亦都有反對嘅觀點認為咧，如果選區嘅重劃啊，將會引發呢個法律訴訟同埋混亂嘅咁講。其實2003年咧，德州嗰次劃分咧，就真係引起好多訴訟啦。因為嗰個係真係全部都係我政客講乜嘢，佢就係乜嘢。咁而家咧，所有啲程序咧，全部係按照我哋加州憲法所規定嘅，只要攞去公投，公民選民講佢哋中意唔中意。由佢哋嚟講，咁如果呢個嘅話層面嘅話，冇呢個咩所謂嘅訴訟嘅，只不過係別有用心人係咁故意挑起嘅。嗱，咁我哋咧都歡迎大家咧對於呢條提案咧引發好多爭議啊！咁大家想加入討論嘅話咧，可以利用短信平台嘅。冇錯，嗱650嘅3822808咧，大家一齊咧對呢個嘅50號提案有咩嘅睇法啊，都好歡迎咧係文字短信上嚟嘅嚇。咁下一節咧，我哋就會同阿 Elaine 傾一傾啦。咁講一講究竟呢條提案對於我哋喺美國嘅華人群體有啲咩嘅大嘅影響咧？咁樣嚇，稍後翻嚟再同大家傾過。世界大事，焦點訪談，節目主持葉麗玲、麥長紅。好，繼
繼續今日翻嚟咧焦點訪談啊，咁啊今日咧就係關心身邊事啦，將會同大家討論下咧呢個50號嘅提案，相信好多人咧都已經收到選票啦嚇，我自己都收到㗎啦已經係啦。咁啊介紹翻今日嘅嘉賓啦，就有亞太裔進步聯盟嘅主席彭一玲，已經喺度同大家分析一下點解對我哋華人啊，即係呢個提案咁重要咧。係啊，咁啊要等已經講啦，即係呢個50號提案咧喺成個美國華人群體當中咧有啲咩嘅影響啦，即係同埋可能好多人啊仲係攞綠卡就冇呢個投票權啦，會唔會影響埋嘅咧？咁需要等即係已經同大家講啦。多謝傾傾，係呢個問題非常之好啊！嗱，我大家可能都會熟悉我另外一個我係一個原告啦，即係嗰個微信嗰個禁令嘅案嘅原告啦，即係嗰當時我起訴美國商務部同埋法律部，希望佢哋係即係解除咗呢個微信禁令嘅。咁嗰時嗰個禁令咧係特朗普政府即係提出嘅，而且佢係根本唔考慮你係點樣幫你哋解決呢啲問題。所以咧，我個意思就係話你啲已經好多現象已經證明咧，我哋呢屆政府咧對移民係非常不友好嘅。我都記得好似提出過，但係後來又不了了之咁樣係。唔係啊，唔係不了了之啊！我4日冇瞓覺啊，就係準備同佢哋停變嘅呢啲所有嘅材料啊。嗰個。但係而家微信都冇事，繼續，因為我哋打贏咗官司嘛，我哋贏咗嘛，我哋贏咗商務部，贏咗法務部嘛，即係嗰時係佢哋兩邊嘅律師嚟同我哋傾嘅。咁而家咧你可以睇到我相信你哋經常有睇到 ICE 到處捉人，已經捉咗成幾萬人啦。即係佢哋包括德州嘅嗰啲土地法案啊，同埋咩？其實我哋普通人德州嘅土地法都要講一講，係禁止華人買地係嘛？佢係禁止公民，但係我啲朋友咧喺佛州、佛羅里達州同埋德州咧都有做即係房屋經紀嘅，但係佢哋而家都轉啦，因為咧係啲人咧。佢唔會查你係咪公民嘅，但係你嘅 last name 一睇你係華裔，咁佢何必要去麻煩咧？佢又要去係咪買咗你可能都唔係得嘅喎，你可能唔俾你買嘅喎，咁係咪好似回復翻我哋以前即係嗰種對一睇到華裔呢啲名咧就已經係佢趕啦？佢哋成日話反華，其實佢哋係反嘅係喺呢度喺美國嘅華人，即係美國嘅少數族裔。咁其實佢哋就係。我都睇到廣告嚇，我覺得呢個廣告嘅詞，我哋呢度嘅廣告嘅詞咧，就係佢真係話把自身嘅啲無能咧歸咎於移民社區，即係如果好似嗰個疫情，而家疫情又係控制得唔好啦。自從即係佢上嚟之後，我哋老百姓只係話希望民生得到緩解，大家安居樂業係咪？但係你見到佢上嚟物價而家分成升啦，嗰時1200個包括諾貝爾嘅經濟學家嘅嗰個選都話我哋唔可以去做呢個關稅，我哋呢個關稅一定要謹慎。但係我身邊朋友咧嗰日講過啦。一季嘅船過嚟，就係關稅咁樣升嘅話，就喺港口就停住之後冇辦法，佢要使錢成季咁退翻去中國，退翻仲個價錢平。佢話關稅，佢係退翻去，佢只損失1/3，但係如果佢唔退嘅話，佢要損失即係2/3。咁佢衡量過嚟，而且係唔穩定後邊，點知佢會唔會再加？再加你就要做損失多啲，所以佢呢種不穩定性咧，一定帶俾我哋嘅物價係生長嘅，係漲嘅。而家其實你睇到下半年會更慘，所以呢啲係對我哋少數族裔咧，即係話一種美國之音啦，你知啦，美國之音你睇下佢嗰個美國之音係好多年嘅，喺即係中文頻道成上百萬嘅呢啲咁嘅聽眾，佢就話呢啲錢唔使㗎啦，我哋 cut 咗啦，用喺第度啦，你哋少數族裔唔需要受到重視啦，自由亞洲電台都係啦，佢話唔需要啦，因為佢就係覺得OK 嘅，咁佢嘅民生又嗰個政策唔得到保護，同埋咧呢個對呢個移民咧，佢又係一種仇視嘅態度，所以我哋點解會有呢個反仇亞嘅呢個推動啊？都係因為佢嗰時講你哋係功夫病毒啊，你哋係即係佢係引起咗咁大一個過程，所有呢啲反仇亞嘅呢啲資金嘅聯邦嘅呢啲咧，佢全部要收翻，佢全部要 cut 咗，佢唔單止，佢仲要問翻你以前使嗰啲喎，咁而且到處咧捕風捉影去製造呢個恐怖氣氛。嗱，我想講嘅就係咧，所有呢啲貌似係民主
國家好似唔會有獨裁者，但係咧，即係 Donald Trump 而家川普而家總統表現嘅好多佢嘅行為咧，就係一個獨裁，而且佢呢個獨裁者係叫濟貧救富，佢最有錢。我哋其實呢啲華人真係有啲錢嘅都係中產嘅啫，但係中產佢會去剝削，佢會再俾翻最富嗰啲人。咁你話我哋要唔要保護翻我哋自己咧？所以呢個華人對嗰個少數族裔嘅嗰個危害度咧係喺呢度嘅。咁如果我哋移民嘅政策肯定係受阻啦，同埋我哋嗰啲反仇恨嘅嗰啲經費會削減啦。最緊要我哋華人係好注重教育，你睇佢哋而家個教育收得幾緊要啊！全部嗰啲經費全部啦，負責教育嗰個唔係教育方面嘅專家，教育部嘅部長係咪？專門係嗰啲嘅。咁醫保我哋最緊要嘅，大家係嘛？保證自己嘅醫療健康嘅。咁如果我哋嘅代表席位減少嘅話，我哋嘅社區就好容易被忽視啦，係咪？而家德州通過呢個限制中國公民係買地，咁再往前睇啊，即係100幾年前嘅排華法案啦，咁都係成個嗰個族群咧就失去咗呢個權益㗎啦。嚇，咁呢啲都喺度提醒緊我哋，當政治代表性咧俾削弱咧，咁嗰個歧視就即係捲土重來㗎啦。嗱，大家仲記住啱啱新鮮滾熱辣嘅 H1B 嗰個技術移民嗰個10萬啊嘛，10萬要10萬保證，佢一句話呢啲係可能就變成非法㗎咯喎，係咪？你即係咁樣嚟對呢啲咁樣嘅人嚟打擊，你話嗰時成個機咁樣過嚟，好多支持嘅人就話，咁佢而家呢個移民政策只係打擊啲非法移民啫，對於合法嘅係你正經申請嚟，咪冇影響咯咁。但係如果 H1B 事件，你可以睇出本來合法可以變成非法。係啊，所以佢話呢個唔係地圖問題啊，係保護少數族裔聲音嘅防線嚟嘅。我哋成日諗起一個馬丁利特德國嘅嗰個講嘅，佢話即係希特勒嗰個時代嘅啦。佢話初佢哋迫害共產主義我冇講嘢啊，因為我唔係共產主義啊嘛，係咪？咁而後尾佢迫害工會啦，我都冇講嘢，我又唔係工會嘅。最尾佢哋就迫害猶太人，我都冇講嘢，因為我唔係猶太人啊嘛。最尾輪到我嗰時已經冇人可以同我講嘢啦。咁而家佢哋層層咁樣嚟幫，即係嚟獨裁嚟把佢個政策咧咁樣推，但係佢自己咧佢講咗話我哋要點，但係佢自己作為億萬富翁，佢交嘅稅都冇嚟。即係冇你多750蚊，你講出去你講笑啦，係咪啊？但係佢仲揞住唔準公佈佢嘅稅表，原來就係咁魚，就係咁魚。咁呢種咁樣冇私德、冇公德又冇私德嘅一個咁嘅人，咁你話佢嗰啲政策係而家係真係民不聊生。你遲啲會下半年嘅惡果就會慢慢會出嚟㗎啦。我希望即係答到你嗰個問題啦。嗱，亦都歡迎大家咧，就係利用短信平台咧加入討論啦。因為我見到喺呢個微信群中咧都有支持同反對兩方嘅意見，我哋華人之中咁就希望大家盡量可以表達下意見。咁喺投票之前呢，搞清楚究竟你係yes or no 嚇。嗱咁呢個時候亦都好多聽眾朋友嘅短信上嚟啦，咁樣有啲人就話，究竟50號係我要剔邊一個咧？嗱，我哋咧坦白講咧就唔可以教你又係話投支持定係反對啦，咁只能夠講話自己做決定。係啦，只能夠講你睇清楚呢條提案咧係有啲咩改變啊、內容啊，咁你想係支持啊定係反對咧，就要靠你自己去分辨啦。呢個你作為選民嘅一個責任。係啦，但係你可以提出問題，咁提出問題解答咗之後，你咪更加清晰你自己應該係即係投乜嘢咯。冇錯啦。好，咁呢個時候咧就另外一位聽眾咧就話咩巴勒斯坦嘅呢個 information 呢個就可能唔係好清楚你想問乜嘢，因為呢個50號提案咧其實係同呢個嘅partition 係可能唔係好接近，咁所以可能你要講一講你想即係究竟問嘅係乜問題啊？即係呢個你嘅問嘅問題我唔係好清楚。關注世界大事，焦點訪談。節目主持葉麗玲、麥長虹。好，繼續今日咧，焦點訪談有位聽眾咧，佢就問到啦，有冇啲資料係準確咁樣可以解釋到50號提案嘅內容，而係冇黨派嘅色彩啊嘛？係因為而家咧，你周圍啲廣告啊、宣傳啊都有黨派色彩噶嘛？係啊，咁梗係有啦。嗱，呢個係由呢個選民啊資料官方全州特殊選舉呢一本啊，由官方發出嘅選民資訊手冊。咁咧，阿二玲呢本係中文嘅，就解釋得非常之詳盡啊。咁因為今次選舉淨係得一條提案啊嘛。
咁所以成本嘅選民手冊入邊咧就係解釋50號提案啦。咁啊入邊咧係冇黨派色彩嘅，咁係啦，就係關於佢連個地圖都有埋嘅，非常之清楚。咁你可以先睇下你一本官方發出嘅選民手冊，然後了解清楚先至投 yes or no 都冇問題。我諗每個人都收到㗎啦，即係投票之前資料有選民手冊嚇。冇錯，係喺選票寄到之前寄過嚟嘅。咁如果你冇收到都唔緊要嘅，你只要去搜索呢個周務卿嘅個選舉嗰個網站，佢都會有呢個中文啊或者係英文嘅嚟俾你 download 落嚟睇嘅。所以你好清楚咁睇到佢嘅正反兩方嘅反對意見啦、支持意見啦，同埋佢嘅解釋點解要有呢個特殊提案啦。所以佢會解釋得好清楚。正因為有德州呢邊嘅咁樣損害成個加州喺國會嘅代表性俾削減咗，所以佢哋先會相應做呢個安全罰嘅啫。係啦，嗱呢本選民手冊咧就好清楚列明支持同埋反對嘅意見嘅，兩方意見都有。咁就當然係冇黨派色彩，因為係官方發出。咁你可以攞咗本選民手冊自己睇清楚，然後先至決定點樣投。咁啊，無論你投贊成又好，反對又好，都係嗰句啦，係一定要投票，千祈唔好唔投票。係啊。咁同埋今日咧就係10月16號啦。冇錯，我哋其實仲可以，如果未登記成為選民嘅呢啲民眾咧，其實仲可以登記選民㗎。而家仲可以登記，仲可以嘅。喺10月20號之前，佢哋都可以去申請登記。但係佢過唔過咧，係由呢個選務局咧自己去審查嘅。咁作為係我咧，我係大家都知做義工做好多年啦。咁其實我都係選務官嚟嘅，即係做咗好耐嘅。咁我就當時其實我即係有個困惑，即係好似我去選舉嗰時好似冇查我身份證喎。咁所以為咗了解咧，我就入去佢哋嘅選務局，即係考試啦，跟住通過，跟住再經過培訓啦，咁入去，咁我先知道原來即係好謹慎嘅一個審核嘅一個過程。點解唔做 ID？ 係因為佢之前你攞到呢張選票咧，佢已經通過好多嘅審核㗎啦。包括你如果呢張選票，你攞到呢張選票，即使你選票你自己嘅簽名同你當時輸入去個簽名不符嘅話，呢張選票都係作廢嘅。所以好多時呢啲人即係反對方喺度講話，加州選民都唔查嘅，又唔查嘅，係又唔查 ID， 又話係只要加州居民就得㗎，冇呢件事㗎。你唔係公民，仲登記成為選民先至可以。仲有咧，你係居住喺加州，你先可以得到呢張選票。所以呢啲係並列嘅條件，唔係話我加州居民就得㗎啦。唯一一個 OK 嘅就係加州嘅呢個三藩市嘅呢個教育委員會，佢哋通過咗個公投。但係呢個係好特殊嘅。但係加州點解即係你加州有個獨立委員會啦？佢係5個共和黨人同埋5個民主黨人同埋4個獨立人士嚟組成嘅。咁呢個佢哋做出嚟嘅好多嘢就唔關乎黨派㗎啦。咁加州做咗呢個08年開始做咧，就希望引起全美國都贊成加州呢個領先嘅方法。德州唔單止唔會咁樣做，仲要而家越喺度倒退緊嘅話咧，咁加州就要負起佢嗰個責任啦。係啊，咁啊呢個時候咧，有聽眾嚇。係啦，我話佢想問下咧，德州做咗呢個唔正確嘅事，點解我又要做翻呢種唔正確嘅事咧？即係話有啲説法咧就話，呢個就譬如有人放火，咁我哋見到之後又去加啲油上去繼續放火喎，即係以毒攻毒咧。有啲人係咁講啊，即係德州做呢樣嘢無端改呢個嘅選區或者選區重劃咁樣，加州又要效仿咁樣，仲要係即係等於係人哋放火，你又放埋火咁樣啊，咁就真係火上加油。呀，呢個多謝呢個聽眾嘅問題啊！但係呢個聽眾問題其實咧就有一點點係唔啱嘅。我哋唔係效仿德州，德州係從上而下，州長落令你就即刻有一個咁嘅5席嘅票。我哋係交俾全州嘅選民去決定呢件事嚇。而且呢個50號提案佢文本咧，佢個法律你見我哋嘅官方嗰度都已經講，佢呼籲咗美國國會咧就要通過聯邦立法嘅內容，就喺全國嘅範圍強制。即係好強制使用，即係好似我哋加州而家即係用獨立嗰個選舉委員會咁樣，公平獨立冇黨派嘅選區重劃委員會。即係佢呢個就係逼成個全國要向加州睇齊，即係禁止呢個中期嘅選舉操弄。所以呢個咧就把個框架放高啲。呢個條款咧非常意重大。佢一方面就向選民表明咧，加州選舉最終嘅目標咧就係即係實現全國性嘅公平選舉嚟劃分。
就好似同我哋嗰個選票委員一樣嘅。咁呢個同長期加州嘅嗰個改革精神咧係一脈相承嘅。而且佢把加州而家係非常之舉，即係加一個民主嘅安全法咧，置於好高嘅一個框架入邊。今日我哋採取呢個行動咧，係為咗終結所有以後黨派嘅呢個行動係嚟嘅最後嘅手段，保住呢個我哋嘅民主就呢個機制。我啱啱先講過啦，民主唔係咁容易可以保護得到嘅，佢唔係政治喺度唔喐嘅，有人做破壞嗰時，我哋點解唔嚟保護佢咧？嗱，都有聽眾講到啦，咁可唔可以簡單解釋一下投咗 yes 或者投咗 no 會分別影響係乜嘢咧？咁樣投 yes 嘅話，不如Elaine 就講一講啦。如果過唔到嘅，咁對我哋有啲咩嘅影響咧？即係如果呢個50號提案最終係冇獲得通過，咁對於我哋有咩影響咧？咁佢影響就非常大啦，因為我哋加州咧。頭先咧，阿Elaine亦都提到啦，如果呢個50號提案冇通過嘅話咧，對於普通人嘅醫保啊、教育啊或者係住房咧，有啲咩直接嘅影響咧？呢個直接嘅影響非常之大嘅，因為咧，如果冇通過嘅話咧，咁佢嗰個醫療好似 Medicare 啊、Medicare 啊，佢哋個撥款咧就會減少啦，係咪？咁個教育嗰個方面啦。個低收入個學區特別係公校啦，佢就會失去個聯邦支持。你而家已經喺度失去緊㗎啦。咁住房啊、基礎建設、建橋、建路啊，呢啲所有個項目咧，都因為我哋嘅職位減少咧而被削減啦。所以呢個唔係好抽象嘅一個問題嚟嘅，係每一個家庭嘅嗰個生活嘅議題啊。咁所以咧，即係選區嘅公平，咁其實就係資源嘅公平。如果我哋嘅資源係俾剝奪嘅話咧，我諗成個加州都唔會答應嘅。所以其實呢個真係唔分黨派。我有一個朋友佢話：我唔係黨派嘅，我只係覺得呢個好唔啱。如果我哋嘅代表性俾人剝奪嘅話，我哋應該係保護翻我哋自己嚇。呢個係我哋咁樣講。如果冇通過嘅話，危害性非常之大。所以我就係希望大家一定要珍惜手中嗰一個選票咯。嗱咁亦都有唔少嘅聽眾咧，都好多嘅問題提出嘅。亦都講啦，即係譬如話投票嘅影響，投 yes 同埋 no 嘅分別係乜嘢啊？即係其實就係投 yes 嘅話，咪即係等於係重劃選區咯 ，no 就係唔重劃選區啫嘛，就係咁簡單嚇。係冇錯嘅，冇錯嘅。係好咁呢個時候我哋繼續講啦，即係其實50號提案嘅呢個原因啦，即係大家要去投票啦。但係德州方面做嘅呢樣嘢而家仲有其他州會唔會亦都效仿我哋加州咁樣做呢個嘅選舉咧？想問翻Elaine。好多謝呢個問題。呢個點樣講咧？效唔效仿？因為德州做咗共和黨嘅一個表述啦，即係可能好多紅州咧就會開始做類似嘅嘢，咁如果有咩事，我就可以通過換呢個嘅選區，咁我就可以增加多啲嘅有機會獲得嘅選票啊，即係喺國會嘅議席。咁我哋如果係南州嘅話，咁會唔會亦都話咁你搞我哋又搞我哋又重劃，咁大家重劃晒，咁就打破晒其實係每年係人口統計先會劃分選區噶嘛，即係10年一次噶嘛，但係而家係未到10年就已經開始係做呢個重劃選區去做一啲嘅啲人所以話就有啲講咗呢個叫做作弊嘅行為啊，即係通過劃選區去改變呢個獲得嘅呢個國會選票嘅呢個職位嚇。呢個講法咧佢係有一定嘅道理嚇，我都承認。但係而家咧就係因為呢個形勢，你知好多唔理黨派嘅人，佢哋點解都嚟支持話呢個50號提案咧？係因為佢哋睇得出今屆嘅政府個獨裁性嘅危害性喺邊度？咁你好似話希特勒嗰時又係啦，國會縱火啦嚇，睇下大家反應啦，然後帶學生燒書啦，再睇下反應啦，去捉人啦，係咪一次一次嘅嗰啲事件得逞咗之後，佢哋就會更加進一步。咁你話而家社會嘅內部嘅危機感意識不足啦，唔夠堅定咧，就會一路咁樣進展噶啦。好，我哋先休息一陣間，稍後翻嚟咧，話咁快最後一節噶咯噃。但係已經做一個總結係。服務灣區社群，關注世界大事，焦點訪談。節目主持葉麗玲、麥長紅。好，最後一節嘅焦點訪談啦，咁聽眾咧就問佢話聽唔明白Elaine，你究竟係應該叫人投 yes or no？ 你嗰個立場係咩咧？OK， 啱啱咧又講話唔通過會造成咩損失啦。咁我而家講下即係佢通過意味住乜嘢嚇？其實加州而家咧係2004年已經係進步咗全世界嘅排名啊，嗰個經濟實體已經係
4.萬億美元啦，即係 GDP 達到，咁係緊即係超過咗日本啦，已經原先係第5啊嘛，世界太平而家第4而家第4啦，係緊至於美國、中國、德國，係咪？咁如果我哋通過就可以點樣咧？就保住咗我哋加州嘅代表性啦。如果我哋咁強，點解我哋要俾人哋恰到我哋低晒落去咧？咁佢就代表咧加州再次，如果全民公投係支持呢個嘅話，即係 yes 嘅話，50號提案。即係投50號提案係通過 yes， 咁就代表加州重新再即係一直係引領全美國嘅嗰個民主參與嗰個前線噶嘛，公平噶嘛。咁我哋要可以用到選票講俾全美國嘅人聽，就公平係值得被守護嘅。咁呢個唔係一個效唔效仿。如果佢哋按照我哋希望佢哋效仿嘅就係嗰個文本已經講咗啦，呼籲全美國國會通過聯邦立法嘅內容，要求即係全國範圍執行。即係選舉嗰個選區重劃委員會，而唔係由州政府自己落落命令咁樣去干預選民嘅選擇。咁所以咧就係今次咧就非常之簡單啦。如果你投 yes 嘅，咁即係贊成，你係50號提案通過；你 no 就係反對佢通過。咁啊，亦都有啲聽眾覺得咧就話如果覺得係以拎解釋有啲誤導喎，咁樣嗱唔緊要嘅，你咪攞本官方嘅選民資訊指南咯。官方嘅選民手冊入邊咧就冇黨派色彩嘅，咁啊完全咧就係以中立嘅態度去解釋呢個提案。佢亦都列出咗贊成同反對嘅意見，咁大家可以睇清楚。因為中文嘅好簡單啦，就唔使擔心話唔識睇啦。咁你可以好多選務處應該都會攞到呢本嘅手冊啦，係嘛？係啊，係啊，可以政府部門可以攞到呢本嘅，係都攞到。係如果你收到嘅係英文嘅，咁你可以去即係選務處嗰度攞本中文咯。係啊，如果佢哋可以 download 直頭喺網上就可以 download 中文選民手冊。去周慕興個網站。周慕興個網站係啊，咁你可以揀有中文嘅。係冇錯。係咁就唔使去選務處有電子版嘅，係電子版嘅越南文、韓文都有。係啦，咁呢一本選民手冊咧就好清楚咁樣解釋咗正反兩方嘅觀點啦，就唔使擔心話我成日睇啲廣告或者微信群有誤導喎咁樣，唔使擔心呢樣嘢。其實微信好多真係微信下就得㗎啦，唔好俾佢哋干擾咗自己嘅諗法啦。而且我想講嘅話，其實50號提案呢，佢係一個民主防線嚟嘅，佢唔係一個即係黨派之爭，佢關乎於代表權啦、下一代嘅機會啦，同埋公唔公平啦。所以其實民主咧最大嘅威脅咧，唔係話唔同意見嘅，唔同意見冇問題嘅，大家即係講到明啫嘛，係咪？但係如果你冷漠咁對待咧，咁唔去投票咧，咁就好麻煩啦。所以希望我哋可以用手裏邊嗰個選票咧，守護每一個人嘅公平嘅聲音啦。有聽眾就話啦，佢太太唔小心唔見咗張選票寄咗嚟㗎啦，咁唔見咗，可唔可以重新獲得選票咧？可以嘅，因為我做咗咁多年嘅選務官，你可以去到當地就近嘅選務嗰個辦公室，咁你就同佢講，你就話我冇咗呢個唔見咗呢個選票啦，咁佢就會俾佢重新登記一張，但係呢張係同一般嘅選票唔一樣嘅，用黃色嘅信封，即係講明話佢之前係有寄過，但係就而家失咗再嚟，所以係分別得好清晰嘅。佢哋會特殊，之前如果佢真係寄過嘅話咧，呢嗰張就會作廢噶啦，就以呢張為準噶啦，冇問題嘅，佢可以佢可以去嗰邊重新申請一張嘅。係嗱，亦都想問翻以玲啦，我哋亞太裔社區嘅投票率咧一直都係比較偏低嘅。咁今次選舉咧，可唔可以話成為一個令到更多移民發聲或者提高政治參與度嘅一個機會咧？非常非常非常緊要啊！因為我哋如果係因為加州就係一個多元化嘅代表，其實如果你去到其他一啲紅州，你可能真係覺得好唔舒服嘅，因為佢哋睇你嘅眼神啊，好似你係怪物，好少有亞裔嘅面孔出現嚟。所以應該如果呢個50號提案咧，如果我哋越多亞裔去支持啊，或者係投票嘅話咧，就會等更多嘅移民意識到政治嗰個制度係點樣影響生活嘅，因為投票本身就係一種力量嚟噶嘛。咁我鼓勵大家盡早去登記成選民，可以去直接去投票咯。嗱，都係嗰句啦，無論你投 yes 又好 no 都好嚇，即係咩正反兩方嘅意見都有嘅。咁你自己點樣投法咧？就自己個經過思考啦，自己嘅衡量啦。咁你想知道正確嘅消息，我哋頭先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冇黨派色彩攞本選民手冊啦。係冇錯。咁最後2分鐘，阿以玲有啲咩總結？我就希望咧，大家咧一定要即係守護好自己嗰個民主嘅嗰個選擇啦，即係話可以自己去投票啦。咁大家唔好唔記得，而家係我哋而家疫情咧嗰個麻疹又即係
30幾年未發過，而家發過啦。即係而家呢個政策咧，就導致我哋嘅健康好受危險噶啦。所以我哋希望我哋咧，即係好冷靜咁去睇過所有嘅資料，即係得出嚟嘅結論係應該係點樣投票咯。咁我好希望你哋支持30號提案，為我哋加州帶嚟最保障嘅呢種民主同埋呢個民生。有關投票嘅資訊呢，我哋下個星期亦都請到選務處嘅官員上嚟咧，可以同大家解釋一下點樣去攞選票啊，點樣投票啊咁樣。下個星期就有呢個三藩市選務局嘅官員上嚟嘅。咁亦都到時再同大家咧詳細咁樣去講講今次投票一啲嘅步驟啊，有啲咩要注意啊等等嘅事項啦。好，20號之前係嘛？20之後啊，一定要20號之前。如果登記選民嘅話，好嘅，多謝，非常好。好，咁我哋咧傾住咁多先，咁啊多謝晒Elaine嘅，多謝 Ken，多謝你哋，多謝 Elaine，聽到，拜拜。拜拜。